潘慧生教授。潘教授咧就係喺英國 Glasgow 嘅醫學學士，跟住佢就係英國外科皇家學院嘅院士同埋香港外科學院。潘教授好早期咧就已經喺威爾斯親學院，我哋公司差唔多一齊開始嘅。當然佢好年輕嗰陣時，就佢一手咧就建立起喺香港比較大嘅腦外科嘅服務。潘教授多方面嘅腦外科貢獻都有，可能你哋仲記得喺電視好耐以前見過咧，有一個細路喺運動嗰陣時俾一個嗰啲標槍插咗落個腦度，咁一路插咗喺度，好在又插到唔係好重要嘅部分，係穿過個腦頭同腦，就係潘教授嗰陣時咧，就將佢醫好嘅。唔再多講啦，就潘教授今日嘅題目咧就係腦外科手術嘅進展。阿威，多謝大會邀請我哋可以有呢個機會同大家分享腦外科呢10年、20年嘅進展。咁腦外科咧，其實就係喺23年前咧，就主要咧就係點解我哋香港或者澳門都係有好多地方都有腦外科醫生咧，就主要原因就係因為要處理啲外傷啦、中風、出血同埋唔同種類嘅腫瘤。咁呢啲所謂影響性命同埋影響令到病人殘廢嘅疾病咧，就係我哋嘅主要嘅工作之一。咁但係最近呢10年、20年咧，就我哋開始就注意到淨係focus 喺救翻病人個性命咧係唔足夠嘅。咁我哋好多時就要需要考慮同埋選擇用咩方法令到病人救活咗之後都有一個好好嘅quality of life。咁所以有一啲可以完全切除嘅腫瘤，切除晒之後，如果佢係絕對高度殘廢嘅話咧，咁就係咁我哋係會盡量係避免，同埋現在我哋醫生同埋病人都唔接受做完手術之後救活咗個病人，佢係會殘廢嘅。咁除咗呢樣轉變之外咧，我哋亦都最近呢10年咧開始注意到有一啲退化性疾病，好似難治性嘅癲癇啦、柏金遜疾病啦、運動障礙症同埋一啲好難醫治嘅，做咗無數次 ECT 都繼續係憂鬱同埋自殺嗰對病人咧，亦都係適合喺腦外方面係有啲 intervention 係可以幫到佢哋嘅。咁頭先余教授講咗好多一啲血管內嘅收窄、缺血同埋出血嘅病咧，咁我哋都好開心係可以腦外科、腦內科同埋放射科咧一齊成長。咁有好多疾病，有好多啲血管內嘅病咧，依家就有譬如頭先講嗰啲血管嘅動脈瘤咧，就有一半嘅病人咧就可以用血管內處理，另一半咧先至需要做手術。咁我哋嘅分配同埋我哋嘅合作咧，都係推動咗呢件事，令到病人咧係可以喺微創同埋適合嘅open surgery 底下達到最好嘅效果。咁呢個轉變咧就係我哋呢10年、20年喺腦外科方面嘅一個少少嘅成就。
咁或者我哋選擇一兩個一兩個病去解釋頭先我講嘅嘢。咁其中一個都幾常見嘅就係一個喺小腦嘅一個好大嘅瘤，呢個係小朋友嚟嘅。咁佢喺10年前咧就會係做完手術之後，咁咧佢有兩個問題嘅。第一個問題就係呢個好大嘅腫瘤啦。第二個問題咧就係有腦積水。咁30年前我哋仲係年輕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將呢個病人就擺咗一條導管咧，就將佢呢啲腦積水解決咗。咁到個病人恢復晒，好似完全康復嘅時候咧，咁就先至做手術將呢個腫瘤攞走。咁但係呢個過程咧，我哋20年前左右咧就發覺，如果我哋擺咗條導管喺度咧，就會有一個現象叫做 reverse herniation， 即係話小腦咧可以由小腦就升咗去大腦嗰度咧，就會令到個病人昏迷嘅。因為有少量呢啲病人咧，咁由嗰陣時開始咧，大部分嘅發達國家咧都會第一件事咧見到一個腫瘤咧，就第一件事就會將佢切除咗。切除咗之後咧，有好大機會80%嘅機會咧就唔需要做呢個導管嘅。咁呢個病人咧就都係10年前嘅病人，咁所以呢個腫瘤咧就第一件事就被切除咗啦。但係佢就屬於嗰20% 冇咁好彩嘅，係需要擺導管嘅。咁個導管擺咗，咁但係好多年之後咧，因為呢啲導管其實有兩個問題，一個問題佢可以堵塞咗，咁就會變咗呢個情況就會頭痛同埋昏迷入翻嚟。另外一個問題咧就會係細菌感染。咁呢個病咧就係可以解釋到我哋即係嗰個我哋處理呢啲病嘅手法係喺呢20年係轉咗嘅。咁到佢塞呢條管塞咗之後咧，就變咗腦積水，個病就會有一個好嚴重嘅問題，佢可以昏迷，甚至可以致命嘅。咁當時係要卡條管，咁所以最常見嘅手術咧就會係去將條管換咗佢，換一條新嘅。咁但係呢20年咧就開始會有人覺得點解我哋唔試下將呢啲咁嘅shunt operation， 即係呢啲咁嘅CSF 嘅 diversion， 可唔可以喺裏面做一啲fenestration， 係做一個 internal shunting。咁呢個手術咧就係一個 internal shunting， 咁大家可以都睇睇。咁呢個就用一個內窺鏡，經過一個小孔，咁入到去。呢個就係李教授會認得呢個係 foramen magnum。咁入到去咧就會係一個呢個第三腦室。咁呢兩粒咧就係跟住咧就我哋嘗試望到嗰個aqueduct of Sylvius。呢個就係後面嘅。咁我哋望完之後咧，就向前看咧，就會見到兩個係 memory bodies。咁前面咧就係需要打咗嗰個 internal fenestration， 裏面打咗個孔之後咧，咁裏面嗰啲 CSF 咧就可以由裏面就去咗出邊，咁就唔需要我哋就唔需要一條外來嘅管去take care of。呢個係個bipolar嘅一個 program。呢種手術就係好多坊間啲人就叫做所謂微創手術，就係只需要喺個腦前面呢度開個窿，所有嘅動作都係經過一個4 mm 嘅一個最高 endoscope 做嘅。轉咗窿之後咧，就可以用一個膨脹嘅一個balloon將佢
咁之後咧，通常呢個咧就係呢個步驟嘅可以做完㗎啦。但係如果係但係做呢個步驟咧，其實有20%係 fail 嘅。咁 fail 嘅原因就可能因為特別係呢個病人啦，佢係有啲 inflammation， 所以令到佢有腦積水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做完之後覺得都嗰啲 CSF 都唔係一個 free flow 嘅時候咧，咁我哋又要再深入一啲，再睇清楚，直到我哋睇到後腦嗰啲basal artery 咁樣先至係完結咧，咁樣先至係一個 end of the procedure， 咁樣先係一個成功嘅 tracheostomy， 令到佢呢個病人係腦積水受到可以解決得到，係唔需要一個shunt procedure。關於腫瘤，另外一個我哋比較有信心去處理嘅咧，就係一個松果體嘅瘤，即係喺隻腦中間嘅。咁喺30年前咧，呢啲瘤咧就會係覺得，因為佢喺隻個腦嘅中間，咁所以咧任何嘅方向去攞佢出嚟咧，都係令到個病人會有高度殘廢嘅。咁所以當時咧就會係呢啲病人都會係接受一個就咁一個radiotherapy 一個放射治療，係冇組織確診嘅一個治療。咁 assume 呢個係一個 germinoma， 咁所以就用 radiotherapy。俾完 radiotherapy 先至睇一睇啊，如果個瘤係完全冇晒，咁就即係我哋治療正確。咁但係現在咧就開始唔接受呢樣嘢，因為我哋做每一樣嘢都係有風險嘅。咁如果我哋冇一個正確嘅 diagnosis 而去俾治療咧，就醫生同病人都係唔接受嘅。咁亦都好彩啦，我哋呢20-30年咧都會develop 到一個方法咧，就係可以呢啲瘤咧係可以佢當然入嚟嘅時候有腦積水，咁腦積水就用頭先嗰種方法解決咗。咁跟住咧，亦都可以喺用同樣嘅endoscope 可以將呢個腫瘤做一個組織嘅檢查。咁我哋做嘅時候咧，就需要一個navigation 一個電腦系統可以好準確咁樣做得到。咁呢個就其中我哋做呢個方法。咁有好多人咧就會批評咁樣做咧，有時咧就會影響到嗰個經過個 foramen main road 咧，有時會喐到呢個 phonics， 咁就從而就會影響到病人嘅記性啊，同埋認知能力嘅。咁但係我哋其實用呢啲電腦嘅知識就可以度到咧，其實原來我哋喐到嗰個 phonics 其實只係喐到5.5個 mm 嘅啫。咁即係話咧，其實影響到佢認知能力嘅機會其實就唔高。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同樣喺個 video 係同頭先一樣接近嘅 video 啊。咁或者我哋唔用太多時間播呢個，咁或者睇一睇最後，其實我哋係可以用呢個方法嚟做翻頭先嘅嘢。咁最後咧就應該睇到個腫瘤嘅。可以用endoscope 睇到個腫瘤，將佢組織攞咗出嚟。咁好多時李川君教授就會知道，我哋攞好似睇到好大好多 tissue， 我哋 surgeon 覺得好多 tissue， 但係pathologist 成日都會話投訴話唔夠組織，攞唔到大 dose。但係我哋病理科其實喺李川君教授嘅領導之下，佢99%嘅大 dose 都係準確嘅。咁我哋都好開心，係做完手術就20分鐘之內就知道個大 dose。咁用呢個 neural navigation 嘅，我想講咧就係 neural navigation 依家就已經變成一個神經外科嘅一個唔可以缺少嘅一個equipment。咁呢個亦都係一個example，就係一個瘤喺中間，
佢哋點樣喺做手術之前已經可以做到一啲 planning， 令到我哋知道點樣用最短嘅距離、最準確咁樣攞到呢個腫瘤。咁我哋以前咧就會用好多方法啦，即係譬如超聲波啊，或者戴個架，咁個病人就會好辛苦嘅，因為病人又要戴咗個架之後咧，又要再做掃描，掃描之後又要拎去手術室。咁依家咧就可以用一啲電腦嘅技術咧，就可以好準確，同埋我哋做手術嘅人咧都唔需要話 free hand 咁樣把持嘅，而係有1個 millimeter 嘅準確性。呢個就係我哋做呢個手術嘅過程。另外一個我哋腦外科覺得係一個呢5年之內做得到，因為 MRI 嘅技術高咗咧，咁其實我哋喺影像嗰度咧係會睇得到嗰啲nerve fibers 嘅。咁譬如我哋有一個腫瘤喺正呢一度，喺腦嘅中間偏左個位置。咁我哋做手術嘅時候應該係喺依度做啦，呢度做咧就會遠，同時咧就係喺深嘅地方。咁所以做多切除同埋止血都係有困難嘅，因為係喺側邊將前腦同埋顳葉兩個腦嘅葉分開喺中間入去做咧。咁呢個以前咧就會師傅叫你做乜你就去做乜，但係呢個其實就唔需要咁樣聽師傅話啦，因為如果我哋做咗個 DTI 咧，我哋會睇得到嗰啲 nerve fiber 咧就係咁樣走嘅。咁咧其實咧就係冇得選擇嘅。如果我哋喺呢度做咧，咁樣做咧，做完之後個病人就會右邊身偏癱。咁呢個係未做亦都已經知道㗎啦。咁所以呢個手術嘅 approach 咧就係會經過個 ventricle 喺呢度做。雖然係會難啲深啲，咁但係用呢個方法做咧，個病人係唔會有任何嘅 neurological deficit， 唔會有偏癱嘅現象。咁另外一個病人亦都係同樣啦。如果有一個腫瘤喺呢度嘅時候，你會好擔心病人做完手術之後咧，佢會隻腳唔識喐嘅。咁同樣做咗呢啲DTI 嘅圖之後咧，我哋就會知道嗰啲 fibers 咧係喺側邊。咁如果你喺中間做手，喺呢度攞走咗嗰個 abnormalities 咧，係唔會有腳嘅 deficit 嘅。咁頭先講嘅咧都係一啲腫瘤係可以致命嘅腫瘤。咁我哋嘅目的咧就會希望可以用一啲現在嘅技術，可以做完手術之後救咗個病人之後咧，佢係唔會有 deficit， 有最高嘅 quality of life， 可以喺2-3日之內可以翻到屋企嘅。咁轉翻一個話題咧，就係我哋依家用喺醫治退化性嘅疾病嘅時間就越嚟越多。咁帕金遜病係其中一個啦。咁其實講翻啲帕金遜病咧，其實係一大堆好多嘅病人。咁其實只係得1% 至5% 咧係會我哋選擇嚟做外科治療嘅。個原因係咩咧？就係我哋只需要帕金遜病發病嘅時候咧，我哋只需要用一啲好平嘅藥。咁咧就佢嘅功能已經係接近正常嘅人。咁如果隨住個病情越嚟越深咧，咁我哋就會開始用一啲比較貴啲嘅藥 enhancer 同埋一啲 dopamine agonist。咁好 ironically 咧，越平嘅藥咧就越有效，越貴嘅藥咧就越冇效嘅。咁如果我哋用到3隻藥咧，咁嗰個病人咧就會好似呢個病人咁咧，手咧就會一樣兩震，就佢食早餐或者睇報紙都做唔到嘅。咁呢個係我哋1997年第一個病人，係我哋擺呢個deep brain stimulation DBS 嘅一個病人。咁佢啱做完手術，就
將嗰個電池熄咗機咧，佢就會咁樣睇唔到報紙，寫唔到字。咁佢自己將部機開咗之後咧，就會恢復翻正常。佢依家已經有做咗10年，咁換過一次機，咁佢依家個狀態都好似佢依家咁遲啲可能會要去揾Dr. Kwok去睇啲老人科嘅病。咁帕金遜嘅病其實 tremor 只係其中一個問題啦，咁其他運動障礙同埋嗰個唔識得起步咧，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咁呢個圖表咧就係講述咗清醒嘅時候，手術前咧佢會就算食咗藥咧，佢得1/3嘅時間係可以行動自如。有46%嘅時間咧，就係會啲藥令到佢好多副作用，令到佢運動有好多障礙，同埋有好多活動係不自主嘅。咁咧就有呢個講錯咗，有17% 嘅時間咧係喺呢度嚟嘅，就係食咗藥之後就個活動係好唔正常。咁有46%嘅時間咧就會係行唔到路嘅。咁做咗手術之後，開咗電之後咧，佢就會有2/3嘅時間可以活動自如，咁就縮短咗一啲有副作用嘅時間。咁個作用就會係咁樣。咁帕金遜病咧就係一啲用藥為主，就做手術嗰個 deep brain stimulation 為輔助嘅一個病。咁所以咧就neurologist 同我哋嘅合作係好重要嘅。做手術嘅時候，我哋亦都一齊做，選擇病嘅時候就一齊選擇。咁到最後調教啲藥物同埋調教嗰個電量咧，亦都係一齊調教嘅。另外一種病咧就叫做 dystonia。dystonia 咧就係藥物係非常之冇效嘅。咁但係病人嘅數目就好少。咁譬如呢個病人啦，以呢個病人為例，呢個病人6歲嘅時候咧，就已經係會隻腳手腳都會係開始 clumsy。咁但係當時亦都係正常學校正常咁樣返學係冇問題嘅。但係到佢10歲8歲嘅時候咧，就會係咁樣啦。04年嘅時候，佢係咁嘅樣，都係趌下，就好明顯係唔正常。不過就都係繼續喺正常學校上學嘅。咁到佢14歲嘅時候咧，就變咗咁樣。呢個係一個遺傳性嘅疾病。咁你會 appreciate 到佢返學嘅時候會俾啲同學嘲笑得好緊要。佢亦都喺功能上係返學會好辛苦。咁呢一種病咧，就係食藥係冇效，但係做手術咧，即係將嗰個deep brain stimulation 擺喺一個叫做globus pallidus internus 嘅 focus，即係呢度。咁咧就係會係好有效嘅。咁你可以睇翻佢手術後冇幾耐之後就可以行動得
常啲，都會睇到佢個頸咧係向後嘅。咁呢樣心部腦刺激咗大約4個月度就開始正常翻晒。做呢種手術有個唔好處就係佢電量就用得好大嘅，咁所以3年至4年都就要換電。咁換電咧就係一個小嘅手術。另外一種我哋都開始希望想推廣嘅一啲有效嘅手術咧，就係、是、一啲癲癇食藥食3隻藥都係控制唔到嘅癲癇。咁我哋就盡量係去尋求佢有冇一個epileptic focus。如果有一個 focus 嘅話咧，咁我哋就會如果係絕對係有信心冇問題嘅咧，就直接係做手術切除。如果都唔係好清晰嘅話咧，咁我哋會擺咗好多呢啲咁嘅monitoring 嘅 grid。擺完晒之後咧，咁就將個病人就縫翻好，咁就等佢出翻嚟一個加護病房嗰度咧。咁我哋嘅神經內科醫生咧就會每一日走去test 佢嗰啲language memory 嘅功能，咁就去 make sure 我哋去切除呢個epileptic focus 嘅時候咧，就係絕對係冇 deficit 嘅。咁同時亦都會證實咗嗰個 epileptic focus 喺邊度，因為呢啲咁嘅電極咧，我哋係攞到佢嘅一個 EEG 嘅 tracing 係好準確咁樣可以揾得到嗰個 epileptic focus 係邊一個 gyrus 嗰度嘅。咁當然唔係個病人都咁理想啦，有啲病人咧就係嗰個 epileptic focus 係唔止一個，唔止喺一邊，喺兩邊大腦都有。咁如果呢種病人佢嗰個問題係stroke attack 係每一日都跌幾次嘅，咁變咗咧即係等於每一日都有癲癇，每一日都會有一個 minor head injury。咁樣咧就隨住時間咧，佢嗰個認知功能同埋嗰個personality 咧都會deteriorate 到，同啲親人成日會嗌交啊咁樣嘅。咁呢個病人咧就係、我哋就因為佢冇一個 focus 可以切除，所以咧我哋就將嗰個 corpus callosum 將佢切咗，由前邊切咗80%。咁之後咧，佢嘅 personality 因為少咗 seizure 就會 improve。咁佢同佢媽媽嘅關係，呢個係一個17歲嘅小朋友，佢嘅同媽媽嘅關係就慢慢好翻。咁抽筋嘅次數少咗，佢啲日啲少咗。咁雖然唔係一個 cure，但係就佢嘅 quality of life 就會係改良咗好多嘅。咁另外一種病人咧，就會係譬如呢個小朋友咁樣，佢係一個喺 ICU 嘅一個status epilepticus 嘅病人。咁如果我哋唔理佢咧，淨係靠 medical treatment 咧，佢就會離開唔到 ICU， 就會嗰個 prognosis 係會好差嘅，講緊 severe disability、vegetative state 或者係死亡嘅。咁如果你睇翻佢呢個字數嘅咧，就會發覺到佢嗰個seizure 佢嗰個癲癇咧，全部都喺一邊 hemisphere。咁你會睇到呢個係 abnormality。咁呢種病咧，我哋就可以做一個叫做functional 嘅 hemispherectomy。以前咧呢種病，我哋係做一個叫做半球嘅切除手術，咁咧就係塞咗好多，同埋咧會有一個叫做有啲 complication 係手術之後係好 persistent 嘅。咁但係依家我哋就會進一步咧，知道其實我哋需要做嘅嘢咧，就係將嗰啲white matter 或者嗰啲神經全部切斷晒。咁樣咧佢嗰個 epilepsy 就唔會 disseminate。咁個病人咧就會好快慢慢清醒。咁呢個病人咧就係做咗呢種手術，就係將呢度嘅 fiber、temporal 同埋 occipital 全部係切斷晒。咁咧就係咁呢兩個病人咧，一個係1歲大，一個咧就係10零20歲嘅。咁兩個病人都係我哋最近醫治嘅病人，兩個都好快就係佢嗰個 status 就係醫好咗。
就慢慢恢復翻正常嘅認知同埋memory function。咁亦係一啲好 rewarding 嘅一啲病例嚟嘅。咁最後咧就想講 psychosurgery 就係一個好唔好聽嘅字眼。咁過去嗰2-3年咧，大部分 neurosurgeon 都驚咗佢嘅，唔敢做嘅。咁呢一個就係一個我喺website down 落嚟嘅一個傳統嘅手術。呢個叫做 singulectomy， 就即係話將 singular gyrus 兩邊咧就係燒咗2個窿。咁呢個喺歐洲同美國咧都做咗好多年㗎啦。咁係大部分嘅病人咧都係for 一個pain 先，即係話佢有一啲好嚴重嘅痛症，咁就係令到佢appreciate pain 嗰個功能係降低咗，或者佢會因為佢係做完一樣嘢咧，就係會係一個比較開心啲嘅人，咁所以就冇咁痛。咁所以呢一種手術咧，亦都適宜做喺一啲intractable 嘅 depression 嗰度嘅，即係長期嘅憂鬱嘅人都。咁但係咧呢種手術就唔會做得好 common 嘅，因為都好通常都會有啲 medical legal 嘅 problem。咁我喺呢度講咧，就其實我哋依家就好希望同另外一啲醫生就係 psychiatrist 心理精神科醫生合作，係選擇多一啲難治性嘅憂鬱。咁咧依家其實我哋唔需要做呢啲 bilateral 嘅 listening 嘅，我哋依家其實可以係將一啲deep brain stimulation 嘅 electrode 擺入去咧，就可以做到同樣嘅嘢，而唔需要 destroy 任何嘅 brain tissue。咁呢一樣嘢咧係喺最近喺美國做咗個 randomized trial， 就係證實咗用呢一種方法咧，可以擺喺一個叫做CG25 嘅位置咧，係可以有60% 嘅病人咧，就係可以將嗰個 intractable depression 係解決咗嘅。咁我哋開始喺度講咧，就希望即係香港嘅 psychiatrist 都可以考慮呢樣嘢。最後呢張係一個 summary slide， 就係話腦外科嘅進展其實係嗰個 concept 係嗰個我哋嘅認知係重要啲嘅。頭先我哋講過一啲腫瘤我哋點樣進化。咁我哋依家開始就注重 function preservation， 就 rather than cure at all cost。咁當然我哋需要好多 gadgets 好多唔同嘅新嘅 equipment。咁電腦嗰種navigation 係重要啦。咁一個MRI 有所有嘅 software 亦都係重要。咁就新嘅 treatment modalities deep brain stimulation 係一個比較新啲，同埋隨住我哋個 neuroscience 嘅對腦部深部嗰啲 nucleus 嘅認知越嚟越多嘅時候咧，我哋可以電一啲位置係令到佢冇咗運動障礙，令到 Parkinson 嗰啲病係好翻，亦都可以譬如電 hypothalamus 可以令到一啲 anorexic 嘅人可以食翻嘢。電某啲位置咧，亦都可以將我哋有一個 case report 咧，就係Toronto嗰邊寫嘅，就係一啲電 hypothalamus 嘅時候咧，原來咧係佢個 collateral 嘅 electricity 咧，可以令到一啲demented 嘅 patient 係嗰個 cognitive function 係增強咗嘅。咁最後講一講neurostem cells 咧，有for Parkinson's disease 有2個 randomized study 做咗咧，就係話係老人家就冇用嘅，65歲以上即係冇用嘅，但係65歲以下嗰啲咧就係一啲係一啲有用嘅，一啲冇用，一啲 overtreated。咁即係話，如果我哋掌握到呢樣嘢咧，嗰啲 young Parkinson's disease， 我哋可以 transplant 一啲dopamine producing 嘅細胞落去咧。
50年後嘅一個